舊版 Moco 大挑戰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綠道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要嚟玩個 Moco 啦。咁有玩呢個 Moco 嘅人都，我諗應該知道係啦。呢個嘢 Moco 呢個遊戲咧，佢係會改版嘅，由舊版 Moco 變到去新版 Moco 係啦。所以我今日係要嚟玩一下呢個 Moco。我係會做一啲挑戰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個舊版 Moco 裏面。畢竟你之後會改版啊嘛，所以都紀念一下最後呢個嘅舊版 Moco 啦。好，你先講下我哋嘅挑戰係咩？我哋呢邊有4個地方啦，所以都係分成4個部分，即係4個挑戰啦。我覺得第一個挑戰就應該係主世界呢度，即係我哋要喺10分鐘之內完成3個主線任務 ，OK？ 然之後裂谷就係要破紀錄啦，簡單啲啦，就好似呢個，即係我哋要破我哋呢個最佳紀錄，即係呢個快過1分鐘08秒，就即係成功完成挑戰。然之後個武術館咧就係要喺即係呢一個嘅佢不穩定嘅狀態之下，贏咗佢。即係點咧？即係要喺即係佢哋發癲，即係嗰啲屬性啲怪物屬性增強嗰時，嗰個狀態之下殺死佢哋咯，即係贏咗佢。但係我哋應該用邊個？呢個啦，呢個群體控制。最後一個就係要喺固定呢個單人模式裏面攞超過200積分，係啦，即係只要201積分咧，我哋就可以贏到噶啦。所以，let's go。咁挑戰時間係30分鐘。好，依家準備一下先。好，30分鐘嚟，準備3、2、1，開始。OK，第一個主線任務係要守衛，唔係殺死5個呢一個嘅守衛嘅。殺死5個守衛，我哋就可以完成咗我哋嘅主線任務啦。OK，殺咗一個，殺咗2個。好，我哋要殺死晒5個守衛先啦。即係如果輸咗嘅話係會有懲罰嘅，不過我諗我唔好講懲罰咩，即係我未諗好個懲罰啊，因為我未諗好個懲罰，我都唔知個懲罰係咩好。有，OK， 成功，搞掂，我冇嘥時間，我哋直接去第2個主線任務。呢個主線任務咧，摧毀咩啊？頭先冇睇到啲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做咗咪得咯。哇，10個召喚圖應該有啲難嘅。我諗我應該要換翻簡單啲嘅主線任務啦。好似冇簡單嘅喎。唔係呢個簡單嘅，呢個係殺死嗰個史萊姆領主，殺死3隻咧，呢個好簡單嘅。我唔想挑戰失敗啊！咁你頭先仲話好簡單？咁樣我細諗一下，即係我呢個挑戰失敗嘅機率其實都係幾大嘅，所以都係點咧？所以我應該要諗定好個懲罰先。呢個時間我諗一諗。打你！OK，剩翻2隻。OK，睇嚟我嘅挑戰。你睇嚟挑戰失敗嘅機率好大啦，真係因為真係太難揾到呢個史萊姆領主啦。揾到啦！剩翻22分鐘。OK，我仲要揾多隻史萊姆領主啦。剩翻20分鐘。邊個叫我揀咗咁難嘅任務啫？冇呢個咁難玩嘅嘛，即係3個呢個史萊姆領主都即係咁難完成嘅咩？係咯。不過，等先，超難啊！即刻趕過去，超難！86等，個 boss 86等，哇！呢個完成咗應該係有超多嘅嗰個咩經驗值啊！小心！86等啊！
打應該攞到幾多嘅呢個經驗啊？唔知，我猜測應該攞到至少2萬啦，我覺得保底2萬應該係咯。哇！等先，呢度要死啦！呢度要死！冇。OK，撤退。好，差啲死咗啊！超人，哇！我俾人夾住咗啊！哇！死啦！差啲死咗，哇！嚇死！真係嚇死，差啲死咗。哇！都太高傷害啦！唔知有幾多粒運動學生即係打贏咗呢隻超人。哇！畫面即係個畫面好壯觀啊，非常混亂，非常壯觀啊！哇，好好睇啊！哇！OK，差少少，差少少打贏 ，OK，打死咗，有冇2萬？喂，冇2萬，屈特運動學生用得幾叻？屈特 hell 你做什麼？不過唔理啊！哇，得翻15分鐘，得翻一半，即係得翻一半嘅時間啊！我哋嘅挑戰會唔會成功咧？咁我哋快啲去即係破嗰個咩裂谷啊！個裂谷嗰個紀錄，破最簡單嗰個應該就得噶啦。OK，快啲！OK，非常嘅好啊！睇我哋可唔可以破到呢個紀錄啊？哇！即係唔夠1分鐘都已經係即係贏嘅啦，所以都有破到呢個新紀錄啦，49秒85毫秒 ，OK， 非常成功。快啲，我哋而家去下一個群體控制，就係呢個。OK， 我剩翻一隻小怪，佢好快都 OK， 得，成功！我哋成功喺個武術中不穩定嘅狀態下成功贏咗，係啦，即係因為要剩翻一隻蟲仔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係非常成功贏咗嘅 OK， 我哋而家剩翻嗰個咩啊？獵手戰，好嚟啦！呢個單人模式嘅，係啊，希望真係可以贏到啦！Yes！ 非常成功啊 ！OK， 我哋呢邊非常成功。OK， 我覺得我真係非常強啊！頭先我仲話非常成功，原來我仲有係即係仲唔記得咗一個主線任務未完成啊！即係我仲差一個主線任務未完成，即係世界裏面呢個即係要做多一個主線任務，所以係啦，頭先剩翻2分鐘。之後我仲好似傻更更諗住即係擺啲素材上去，然之後剪片，得，所以我而家出嚟補拍一下，呢2分鐘，睇我哋可唔可以完成一個主線任務。2分鐘，我覺得完成一個主線任務係幾乎冇可能做得，即係咯，幾乎冇可能嘅。好啦，我哋就盡量試下啦。Let's go！ 好，我哋做呢個啦。我哋做新嘅主線任務，即係呢個雙掌碼頭係新嘅地圖嚟嘅。唐太好難打啊！呢個大佬，我打唐太啊！我起個唐太，棒太啊！講錯咗。死啦！哇，見翻唔到
幾乎冇可能嘅事嚟嘅。我得點做到啊？哦，挑戰失敗，剩翻少少㗎啦。哦，Oh my god！我宣告挑戰失敗。咁即係我哋仲爭一隻棒棒蟹同埋一個漁夫。只要我哋再整埋嗰個棒棒蟹同埋漁夫嘅話，我哋嘅挑戰就完成啦。不過爭少少就係爭少少，所以我宣告呢個舊版毛球大挑戰失敗，所以進行我嘅懲罰啦。倒數個3秒，好，3、2、1。我姓陳噶，記住啊，記住我姓陳噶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都玩到呢度先啦。呢個舊版毛球大挑戰完成嘅，非常好。咁我錄到咁記得訂閱同埋支持我，同埋都記得幫我依部影片按下一個喜歡。咁我哋拜拜。